Hello，大家好，我係敏妹啊。今日好開心咧，邀請到好朋友咧 Mabel 咧嚟同我哋分享喺佢嘅健康瘦身過程嘅交流。Mabel 歡迎你，可以介紹下自己。Hello，我係 Mabel，OK，我 from 古中。我嘅 occupation actually 係一個 regional manager for 一間公司咯，所以我都好開心可以認識到大家同埋敏妹同埋阿拉。記得我先識你嘅時候咧，你有同我分享過你喺後生嘅時候你嘅體重係56kg嘅，然後當佢生咗呢個雙胞胎之後咧，佢嘅體重可以飆升到去93kg喎。所以我想問下你當你嘅體重由56kg 飆升到93kg嘅時候，嗰時候你嘅身體狀況同埋個情緒，你係感覺上係點樣咧？肯定你哋都會明白㗎咯，嗰個感覺就係真係唔係好好受啦。我着唔翻我啲舊衫啊！我坦白講，我仲要搞到要着翻，仲着緊大套衫。所以我仲記得我上去一個 agent 嘅 office， 嗰個 agent 仲鬧我時候，做咩你派一個大肚婆上嚟 service 我？所以嗰一刻真係令我好激心，所以我就要睇翻我自己。所以我就坦白講嗰陣時，我就都有去睇醫生啊，搜集下啲資料，點樣嚟減肥法，就係OK，醫生就教我去用藥物嚟去做嗰個減肥。OK，唔否認嗰個藥物好 work 嘅，坦白講，但係佢嗰個過程真係唔係好好玩咯，真係好辛苦。因為點解呢個藥物會 suppress appetite 嘅，所以佢會 basically 係咪係你可以做神仙㗎啦，你唔使食嘢嘅。OK， 亦都搞到我哋嘅精神就係唔需要瞓嘅添啊！所以嗰一刻唔否認，我真係落咗成10kg，但係咪落嗰10kg咧？我入邊嘅身體個organ 就好陰功啦，因為佢哋攞唔到營養，因為我冇食嘢啊嘛，就咁樣嚟落法，就有嗰個 side effect 就整到你唔要瞓覺啦，好精神啊嘛。所以你一 stop 咗，你就即刻好似人家死屍咁啊，瞓足1年咁樣嘅。OK， 之後 at the same time 係咪好慘啦？因為得唔到營養，已經應該係講係佢餓到就嚟死得啦，就整到我哋嗰個 mentality 就會更加出事就係咁。第一，我嘅體重就一下飆升咯，飆升到95kg。嗰個95kg唔係得個肥啊，因為個肥係咪？人哋講肥都肥得可愛同靚啦，我肥到好腫啊，水腫嗰隻啊，係腫到係我可以同你講我夜晚喊㗎。點解咧？第一，瞓嗰陣時我有個 acid reflux， 我需要到靠藥物嚟瞓覺嘅。如果唔係我會嘔嘅，嗰個黑嗰度我嘔嘅。第一啲就係痛啦、腫啦，因為佢腫嘛，佢入邊已經有嗰個發炎啊。OK， 所以就嗰個情況就令到我上樓梯都有一個問題。OK， 之後就第三樣嘢就係血壓啊！嗰陣時已經開始食藥咗咯喎，醫生同我講唔得啦 ，Mabel 你嘅血壓已經喺呢個水平係要食藥，開始個10mg。OK， 但係我嘅血壓嘅指數係 not certain， 所以變開係咪就搞到我有一日喺我 office 嘅房間隔籬睇好多星星，爭少就係真係同電腦冇報道啦，係啦，所以嗰一刻我就已經同我隔籬講，你不確反省啦，所以嗰刻我就真係要起心肝，自己10年，我需要真係要諗一個健康嘅瘦身。So 敏妹同阿拉就有 share 我應該配合一個營養嚟行呢個成個瘦身嘅過程。嗰個瘦身唔係你哋一路嚟諗緊嗰啲節食，冇食，係啊，我係講節食同埋冇食呢兩樣嘢，一包瘦係。但係我都經歷過嘛，啱冇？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錯，好坦白錯。所以我哋一定其實瘦身咧，其實一定去健康嘅瘦身係可以嘅。就係所以敏妹同阿拉嗰陣時咧就 intro 咗我呢個叫做呢兩個明星嘅，我嘅明星。Fiber Talk 同快過 fit 啱。因為第一，我本身嘅
皮膚嘅問題啊，因為我皮膚有 eczema 嘅，所以變咗其實喺我哋大多數人有 eczema 係咪？其實我哋對呢個你個胃係咪多唔少有影響到呢個叫做 leaky gut。所以其實 Fiber Talk 佢真係喺呢3個月我飲佢嘅時候，佢真係幫到我修補到嗰個成個嗰個 digestion 嘅 system。第二樣嘢就係呢個 Phytofit 啦。Phytofit 就係呢個嘅protein 就係個 nutrition 我需要嘅，因為點解人哋嘅做咩你一下你咁樣嚟落髮，做咩你個樣都唔要講一下好吃嘅？其實就係呢個 Phytofit 啊，其實好重要啊！呢個幫我我個歌字啊，我個歌字啊係咪係幫我可以發消炎同埋去水腫？呢個好重要啊。OK，so 其實呢3個 product 俾開我一個好體驗到呢個營養嘅 product 唔同嘅 concept 咗，所以我就 drive in between 呢個 product 同埋1嘅 concept into 我嘅 lifestyle and 我 mindset。你都會斤計較嗰個 calories。你可以分享下，即係講瘦身嘅過程之中，你係嘅飲食方面配合2嘅時候啦，你仲有生活作息有咩改變？我開始我去做一個gym 所謂嘅 gym 啊，你聽到話 gym 好似好劇烈㗎，唔係，我嘅 gym 係一個好 slow and moderate 嘅 action 嚟嘅啫。就開始嗰時候我做咗一個15分鐘嘅 brisk walk。第二樣嘢食係好重要，唔係減，不過我選擇食啱嘅，會用一個7日嚟咁樣嚟改。其實係 work 㗎，但係一樣嘢你哋要一個 patient， 有 patient is very important because 可以幫到我哋唔會有呢個回報。點解我咁講？因為當你去愛上嗰樣嘢，飲食方式之後，好重要一樣嘢，水。減肥唔該飲多啲水，仲係要飲暖水，飲多啲暖水。其實因為點解咧？呢個水嘅功能，每一個我哋講嘅都係需要去收集，佢可以做工。我相信大家都好想知道，你一 start 嘅時候咧係點樣使用 Phytofit、Fiber Talk 同埋個指甲嘅呢？就係呢3樣嘢啦。OK， 呢係我嘅明星。我尤其是嗰一刻，我用1個禮拜，我攞3日出嚟。OK， 但唔係日日啦嚇，我用爛日啦，1、3、5咁樣樣。我真係好 drastic 去 consume 產品，就係我個 Phytofit、Fiber Talk 同埋我個指甲。個指甲咧，其實咧我就係 basically 係朝頭早我入1包，and then 我 Phytofit 其實我係飲緊1日3包，朝頭早 breakfast、lunch and dinner。Fiber Talk 咧，我就係配合 together with Phytofit 咯 ，of course 係咪？淨係喺早餐同埋 lunch 嘅啫。OK。因為夜晚我就淨係飲 Phytofit，之後成個日每一日嗰一刻，我就係飲好多熱水。我95搞個 yo 嘅時，95、93、96嗰啲咁嘅樣，好激心。當我行1個禮拜呢個 concept， 我即刻落去88。哇！落一個7個 kilo。到12月份，你哋已經做咗幾個嘅經驗報告 ，so 有咩嘅改善啊？可以幫大家 sharing 呢樣嘢喺 physical 都睇到嗰個improvement 啊，改變，尤其是嗰個身體嘅水腫消咗，同埋上樓梯我上到咗，亦都唔會講嘻下聲咁樣嗰個感覺，因為我個 office 坦白講，我哋係 Shoppers 嘅。喺3樓，尤其是，所以每一次我一諗起我上我就好驚，但係依家我冇呢個感覺啊，肯定，即係嗰一刻，我就去做開個身體檢查，我就攞到嗰個 report，第一樣嘢我問妹，付錢，我 work 喎真係，因為點解我咁講咧？個最重點就係嗰個。嗰3樣嘢咯，嗰3樣嘢好 critical。第一就係我 cholesterol 啦。OK，so 尤其是嗰個 三間料子。OK， 但係真係當我行呢一個方式嘅 concept， 同埋我嘅飲食習慣配搭埋呢個 product， 醫生都嚇親。係
係講真係得個呢步原來。咁樣就嗰一刻我好開心。第二樣嘢就係、最重要就係我 leave 啦，因為點解你都知我冇辦法，我嘅工作性質需要entertainment， 我要飲啊食啊啲嘢。唔否認嗰一刻我都有調整咗，我冇咁樣暴飲或者 social drinking， 頂就 cut 少咗，唔否認。真係 drop 到即係嗰個 reading drop 到係咪真係好 promising？OK。Then the third one 就係係 diabetes。嗰一刻已經我去已經係 anytime 我嘅醫生同我講我需要食藥咗嘅，但係我死都唔可以咁快 give in， 我就係咁樣嘅過程。連個 diabetes 嘅 level 我都落翻去一個好屬於 promising 嘅 level 咯。最重點係嗰陣時我食緊藥㗎，我唔記得我食緊我嘅血壓高藥，能自己講我唔可以食㗎。我咁問開我醫生，我醫生亦都叫我 OK，give a try first， 就係呢3個月，我就 stop， 佢俾我 stop 食嗰個血壓高藥。呢3個月我就每個禮拜 regularly 去俾我嘅 doctor check。所以我嘅 reading 已經係106/70咗啦。Yes，which is 我醫生好開心。其實恭喜你哋個身體。同你哋講，我仲未 satisfied。OK， 我2024 achieve 到我一個30個 kg 嘅achievement。所以我2025 ，of course 唔可以連一個30啦嚇，咁樣肯定係哇呢樣嘢係咪？我睇呢個就我唔正常咗啦。OK， 第一我就要繼續去生活嘅方式嘅習慣點樣去繼續保持佢。第二樣嘢就係我要落多個5個 kilo 啫，5個 kilo。OK， 我希望我 achieve 到我嘅60個 kg。OK， 其實我醫生都有解釋我聽，佢就講 best ideal is 60個 kg， 所以我仲有5個 kg to go。一定做到嘅，相信你嚇，從開始咁困難都可以做得到。所以我就要鼓勵大家真係唔好講唔得，其實係得嘅。最重要一樣嘢就係 mindset， 同埋你要相信產品。你要相信產品，真係需要配合兩邊，唔係咁單方面，兩方面你哋都要去相信。我得，你哋要得。相信大家都好期待睇到 Mabel 95 kg 到佢依家落到65 kg 嘅相。今日好多謝 Mabel 嚟同我哋分享呢個嘅瘦身嘅交流。Mabel，祝福你喺新嘅一年咧，你嘅健康嘅路程繼續 keep on， 保持一個生活嘅好習慣，你嘅生活會越嚟越好嘅，OK， 好多謝你。多謝。OK。